以幫助你唔同嘅問題，祛斑又得，細毛孔又得，美白又得，呢樣嘢走唔甩，一定要做。咁多位機會嚟啦！最近好多分享，最多人討論咧就係韓國興咗好耐嘅 Skin Booster。我喺韓國做咗好多年㗎啦，咁但係最近咧我就引入咗香港，咁啊做咩咧？就係金鑽微針。呢一個咧就係好多人就係知道我啲皮膚咧，特別係見過我真人啊！我覺得上鏡咧一仔你哋話 P 圖又話呢樣嗰樣唔準咧，真係見過我真人嗰啲嘅 fans 咧都話咧我啲皮膚咧好立立令啊 ，bling bling 啊，甚至乎正話錄影咧導演都話喂，你塊面好油啊！我呢啲唔係油嚟㗎，呢啲係水光肌嚟㗎咁。咁如果你係希望你啲皮膚可以做到好嫩滑啦，近乎零毛孔咧，一定要做咧就做 Skin Booster 嘅嘢嘅。但係點樣導入咧？我自己中意做金鑽微針咧，因為咧用金鑽微針佢有射頻啦，咁樣去導入你嘅皮膚咧，令到你嘅細胞能夠即時咧做到一個再生嘅效果啦，刺激你嘅膠原再生啦，同埋再加上咧佢哋俾你皮膚嗰個滋潤咧，令到你啲皮膚咧水光之餘咧，你會發覺咧望落去啲細紋都會少好多嘅。咁如果唔中意做金鑽微針，你拍針咧，你可以做氣剪槍個護理，因為呢個咧係一個非入侵性嘅美容護理嚟㗎，佢可以咧就係利用高速氣壓無創穿透技術，嗱呢個係好緊要㗎嚇，將嗰啲嘅精華咧就係直接精準咁注入肌膚，而且咧佢係唔會損害到表皮細胞嘅，將嗰啲嘅 Skin Booster 注入肌膚大概1至2嘅 mm， 令到咧嗰啲細胞吸收營養之餘咧，可以個皮膚好光澤、好細緻、好白滑。咁所以我覺得咧，嗱而家香港好多唔同嘅療程啦，無論你係中意淨係做下鐳射又好啦，普通做 facial 又好啦，但係我覺得 Skin Booster 咧喺35歲以上嘅女性咧係一定需要嘅。咁如果你喺35歲以下，而你嘅毛孔比較粗大啦，皮膚個色澤冇咁靚咧，都一定要做 Skin Booster。即係例如做一啲魚子精華啦，然後咧就係做一啲幹細胞嘅又有啦，有好多唔同嘅 Skin Booster 可以幫助你唔同嘅問題，祛斑又得，又或者皮膚收細毛孔又得，美白又得，呢樣嘢走唔甩，一定要做。